Good morning. This is Election 2024 Live. You can follow all the latest election it's news that time right again. here. It's come round. With election day finally here, this 24 hours a day, 7 days a week. We'll bring you the best of BBC News.我叫 Peter 啦，呢度係 London 嘅北面啦。咁而家係比較早嘅時間啦，啱啱日出啦。咁票站應該都係未開嘅。咁平時咧係一個教堂嚟啦，咁就去喺投票日嘅時候就會發生一個票站啦。都喺呢度投過票2次啦已經。我覺得投票揀邊位候選人都係一個自由意志啦。其實各位香港人或者咩人都好啦，可以睇下自己其實係嗰個立場係揀翻自己中意嘅候選人啦，就唔好成日俾一啲人。各位早晨，大家好，我係 Benson 黃偉國。咁我而家係 working 啦。咁就今日就7月4號。咁當然大家知道7月4號發生咩事啦。咁但係唔好見到我咁着，以為我出嚟選喎。我冇咁快，係啊。咁啊，今日最主要都係幫呢一個自民黨咧，係做一啲票站一啲數據統計工作。咁所以我而家就行去票站嗰度咧，就開工啦。咁但係我其實都遲咗1-2分鐘，咁所以我就咧好快講去呢一個票站咧就開工啦。而家嘅時間係朝頭早5點57分。咁我屋企行去票站只係2分鐘嘅啫。咁所以咧6點鐘咧就要去到票站嘅。今次就係我第3次響選舉日嘅票站度做職員幫手啦，咁所以咧我而家朝頭早就要6點鐘去到，咁票站咧就係開7點鐘嘅。見到我之前嘅 partner 咧就已經喺前邊連緊啲 poster 啦。我叫做 Betty， 我嚟到英國曼城住，今日嚟行使公民權利，有選擇去投票，有得投一定要投啦。我係蒙兆達，喺英國某個地方，回想翻喺香港，每逢到立法會選舉咧，就由朝忙到晚噶啦，清晨6點幾咧。就要揾交通工具去到指定我要負責嘅選區，呼籲啲人投票。咁喺呢一度咧就唔同晒啦，即係自己可以坐定定去攆啲政綱啊，一陣間咧就去票站施施然咁咧投下我呢一票。喂，早晨，期待咗好耐啦，我哋今日去投票。Hello， 大家好啊，我係 Kenny。而家住喺 Warrington South， 好珍重呢個第一次，因為有得俾我揀啊嘛。作為首投族嘅香港人嘅我，一人一票，無論勝負或者邊一個執政都好，起碼呢一票係我自己去揀咯。Hello 啊，我係方俊傑啊，而家呢度係曼城嘅 Middleton 一帶嘅呢個 polling station 啦。個氣氛同以前香港搞呢個立法會選舉啊、區議會選舉啊嗰啲係爭好遠嘅，即係唔會有人走嚟拉票啊，唔會有人真係拍你膊頭叫你支持下，亦都唔會有啲彩帶陣啊咁樣嘅嘢。咁我其實中意呢一種感覺多啲嘅，咁啊，即係好似即係自主性或者係嗰啲即係人際網絡嘅影響，好似細啲咁咯。個票站就好寧靜啦，
咁其實我哋條村嗰啲人咧就講好早7點鐘啦，已經有人去投票，就翻嚟話：喂，個票站 empty 嘅喎，30秒佢話30秒之內搞掂啦。大家好，我係 Tobias， 今次咧就淨係收到一封咁嘅嘢，好似係手寫，不過應該咧係手寫完之後再 print 嘅，咁就係一個嚟自一個Lib Dem 嘅候選人啦。咁其實佢主要入邊都冇寫啲咩政綱，佢就係講話啊，如果大家好想踢走 Tories 嘅話，即係保守黨嘅話咧，咁就投佢哋啦。因為工黨喺呢一個嘅選區咧係對上一次都係排第3，所以冇咩勝算，咁啊集中票源。You all know in constituencies like this, every single vote counts.我叫 Jackie， 呢度係 East London。5年前，我哋都係為咗香港可以有一個自由、民主、公平嘅選舉，好似英國咁樣，而去做咗好多嘅事情，最後亦都流亡到或者走到世界唔同嘅地方。咁所以都希望大家可以即係同我哋嘅身邊嘅一啲朋友啊，去分享究竟香港嘅情況係乜嘢咧。大家好，我係張楚勇。我本身咧就係第3次咧係經歷咧英國國會大選啦。80年代嘅時候，我第一次行使我嘅普選權咧，其實係英國。當時就係覺得可能喺唔太遠嘅未來咧，香港或者都有普選權嘅。不過30幾年嚟咧，就我第3次實行呢個普選權利嘅行使咧，都係喺英國。咁所以其實心情都幾複雜嘅。大家好，我係 Winnie， 呢度係曼城。大家都知道97年之後嘅香港已經冇真普選嘅可能，所以我今日會用我僅餘有嘅一票去投翻我自己想投到嘅嘢。雖然結果未必可以啱我哋嘅心水，但係起碼我哋作為香港人過到嚟，可以擁有翻我哋失去咗嘅選舉投票權，已經好好。咁而家就出去投票啦。咁個票站咧就係喺前邊街口盡頭轉彎就到，唔使10分鐘就可以完成。但係個意義好重大咯，即係特別對於好多香港人嚟講，我哋係新移民啊嘛。但係我哋嘅身份係被確認嘅，我哋係即係有權投票咧，好似就係即係你係有權參與呢個社會咯。但係好諷刺嘅就係，我哋喺家鄉咧，我哋係俾個政府排斥嘅，我哋好多嘅權利咧都係被剝奪咗。即係唔好話民主選舉裏邊去投票啦，而家我連護照都被逼取消埋。咁但係心裏邊仍然會有呢個盼望咯。呢個盼望係唔會放棄嘅，就係終有一天咧，我哋可以堂堂正正咁翻到香港，翻到去自己嘅家園咧，喺一個民主嘅選舉裏邊，堂堂正正咁投下呢一票咯。Hello， 我係黃照達。咁我自己亦都感恩，即係有機會去實踐我哋咁多年嚟爭取嘅民主嘅制度啦。到我哋其實仲有好多地方係要去學習嘅，尤其是我哋以往都活喺一個相對二元嘅一個政治嘅環境啦。喺選舉裏邊，可能一係你係支持泛民，一係你係支持建制，但係呢邊其實有好多唔同嘅政黨。咁我自己最大嘅體驗就係，其實個重點唔係你揀邊個政黨，而係你有冇諗過其實究竟你自己支持啲咩嘢呢？你自己嘅理念係啲咩嘢呢？ Hello， 大家好，我係林浪啊。我係林妮，呢度係倫敦，我哋嘅 studio。咁我哋投嘅時候，我哋都會比較諗咧，就係其實睇唔同政黨佢哋對於
即係個所謂對華政策嘅立場啦。咁我哋自己覺得佢哋其實唔同政黨都有去所謂嘅承諾去保護唔同程度嘅保護或者係幫香港人啦。咁但係除咗呢樣嘢之外咧，其實我覺得更加重要係觀察佢長年累月嘅一啲嘅言行咯。例如邊個政黨可能佢係收中國嗰啲所謂捐款係最多嘅，而 MI5 都要出聲啊，或者邊個政黨可能佢連香港嘅 MPF 都唔知係咩嚟嘅，係選舉論壇之前先做功課，咁可能我覺得就誠意欠奉啦。我係 Isaac 呢度嘅 Bristol， 我就話其實投乜都冇所謂，就算你投白票都冇所謂。如果你乜政黨都唔啱嘅話，因為喺呢度投白票你唔會俾人拉，參加選舉你唔會話係顛覆國家政權咁樣，所以最緊要係參與投票。啲感覺好奇妙喎。唔係香港人，我諗未必會話好大力量，但係都不容可以睇小嘅一個力量咯。好多人嚟咗英國嘅，咁我覺得如果大家嗰個意願都係向同一個方向嘅話，我覺得最終係會影響到成件事。我會覺得嚟緊會越嚟越重要嘅，因為始終可能香港喺呢度嘅人越嚟越多啦，我哋可以牽涉起唔同嘅地方，亦都會越嚟越多咯。不過我會覺得有少少即係好似 bonus 咁樣啦，因為始終我哋都係新嚟到人哋嘅地方，但係能夠有一票可以去幫手去決定下一啲嘅事務啊咁樣咯。我叫珍貴，因為喺香港冇，仲重要我唔知道，因為我只係第一票嗰個權力。即係都希望憑呢一票可以做到啲嘢啦，咁變咗希望做咗呢一票出嚟，可以幫到自己或者幫到即係呢個地方再行落去，係啦。And as Big Ben strikes 10, the exit poll is predicting a Labour landslide. The exit poll is here. It is predicting a Labour landslide, a Labour majority of 410 seats. Sir Keir Starmer will become Prime Minister with a majority of around 120. Thank you, thank you. Thank you so much for that reception. What an amazing reception. We did it! You campaigned for it, you fought for it, you voted for it, and now it has arrived. Change begins now.